個修法我哋已經係完滿啦。而家咧，我哋係回向嘅，OK？回向埋，我哋幫龍王保平安，跟住回向。所以咧，大家前面有畫喺二台，跟住咧我哋師傅咧喺。同佢哋一齊呢個龍王保平安、龍王保平安，所以咧有啲師兄冇龍王保平唔緊要，自己係清淨嘅一個動機去，自己係念呢個八吉祥同埋回向。頭先回向嘅意義、回向嘅功德已經係頭先講咗啦，所以頭先講過。